擁有一個釋放愛嘅集體，我好開心。喺呢一年，我認識咗一班 SSA 嘅好朋友，同埋其他8間大學嘅莊友。我永遠都有班朋友撐我。同全港9間 U 嘅同學一齊搞服務，真係好開心，學到好多嘢。我哋嘅聯校活動好好玩㗎。SSA 締造未來領袖。SSA 係我哋一齊合作做大事嘅地方。好多 SSA 嘅 product 都係我哋 design 㗎 poster、banner、會員卡，好有成就感啊！上莊有歡笑，亦都有淚水，但係1年之後，你會發覺所有嘢都係值得嘅，所以上莊啦！我哋等緊你。